好，我哋翻嚟熱嘅呢一個講題嘅第二節。嗱，咁先前提到啦，我哋成日話喺熱嘅時候，微觀世界入邊嘅嗰啲粒子就以一個更加大嘅幅度去震動，甚至乎去行進。咁我哋究竟有冇一個數學描述講，究竟入邊嘅粒子係以一種乜嘢嘅速度或者一個咩能量嚟去分布各自嘅粒子，佢嗰個能量分布係有冇一個統計嘅描述咧？咁樣嗱，咁呢個其實就係去到一個叫熱力學嘅範疇，或者甚至乎統計力學嘅範疇。嗱喺呢度咧，我俾一個圖俾大家睇下先。其實咧就同翻先前講氣體膨脹嗰個例子好相近嘅。我哋呢度咧就 show 到俾大家睇，就係話對於唔同温度嘅氣體，如果咧我將入邊嘅粒子嘅速度嘅分布嚇畫一個統計圖出嚟，即係譬如話有啲粒子佢速度低啲嘅 ，OK， 睇下，然之後睇下有幾多 percent 嘅粒子咧，佢嘅速度係低啲，可能係4% 咁，然之後咧可能有另外嘅6% 嘅粒子咧，佢係個行進速度咧係高少少嘅，然之後咧我係發覺咧原來又有好少數嘅粒子咧，佢以一個極高嘅速度行進嘅，咁呢樣嘢好正常嘅，因為咧大家想象一下，在一堆即係喺一個人群或者喺一個粒子世界入邊，如果係熱啲或者行進得激烈啲嘅時候，你唔會預期每一個粒子咧都咁乖咧，係以同一個速度嚟去行進。點解咧？因為啲粒子之間會互相碰撞，有時我會撞快咗你，撞慢咗你嚇，入邊有啲輕啲，有啲重啲，撞嘅角度有啲又會唔同嚇，你會不停地轉向。其實所以咧，喺每一分每一秒咧，喺呢個氣體或者喺呢個人群入邊嘅每一個個體咧，都係基本上係以一個唔同嘅速度嚇嚟去行進緊。但係整體嚟講，入邊嘅能量分布咧就會處於一個平衡嘅狀態。所以我會預期就係話喺某一個特定嘅温度狀態之下，呢堆氣體咧入邊會有一啲會係快啲，有一啲會係慢啲。但係基本上佢會以一個穩定嘅統計分布狀態咧嚟存在喺呢個世界之中。嗱，咁而家呢度咧係show 呢個圖咧，就係一個其實好出名叫 Maxwell-Boltzmann distribution。咁啊，嗱入邊嗰啲細節嘅，我而家即係逐個慢慢講啦。咁你會睇到就係話咧，譬如留心睇下呢度100K 嘅呢條線 ，100K 就係講緊100呢一個咁樣嘅開始温度。如果你將佢轉翻攝氏咧，你要將佢減翻273，即係其實講緊呢一個即係零下百幾度咁樣。咁然後300K 咧，基本上就係我哋日常嘅温度，300-273，即係攝氏27度左右啦。咁呢個我日常生活中好接觸到嘅温度啦。咁然之後600，咁你照減翻條數啦。咁樣你會發覺就係話呢度咧，隨住呢條線一路咁落嚇，由淺藍色、藍色、紫色到紅色，就係一個温度越嚟越高嘅一個線。呢度其實就講緊咧，同一堆氣體，如果慢慢加熱佢嘅時候，我將入邊嘅粒子嘅速度分布用一個統計形式嚟去表達出嚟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個統計圖咧就一路咁樣褪落去嘅。越低温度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大部分嘅粒子咧都會處身喺一個比較低速度嘅狀態，平均嚟講，只有極少數極少數嘅粒子能夠達到到高速。OK， 然後。當温度高少少嘅時候，譬如呢個300K 呢條線啦，你會發覺就係話咧，成個粒子分布整體嚟講咧，就向咗高速度嗰邊去邁進，都仲有相當部分嘅粒子咧係會即係擁有一個比較低嘅速度，但係咧就相對嚟講比較大份額嘅粒子咧就去咗高速嗰度啦。咁如此類推，你發覺一路咁褪咗出去，咁啊會發覺就係話可能佢嗰個擁有最多最大部分粒子嘅嗰個嘅速度咧，亦都會褪咗去個相對比較高啲嘅位置。咁而 Maxwell 佢哋呢班咁嘅科學家咧，基本上咧就揾得到一個好簡單嘅統計嘅式。嗱，我呢度其實咧唔詳盡嘅，我只不過用一個即係比例，即係一個正比嘅比例俾大家睇。Maxwell 同 Boltzmann 佢哋咧，基本上可以將成條式俾咗出嚟。究竟我統計完之後？成個呢條曲線嘅方程會係點嘅咧？然後你會發覺咧，佢仲會係呢個方程咧，仲會可以隨住你代入唔同嘅温度咧，去俾你睇到咧，會一路咁樣褪咗落去嘅。粗淺啲嚟講咧，你會發覺咧，基本上咧，佢係同 v square e 負 kv 二次方嚟去成呢一個嘅比例。
咁即係搭呢啲咁樣嘅數學式出嚟有咩意思呢？其實我哋可以好粗淺由佢呢個形狀度可以睇到少少呢一個咁樣嘅數學關係出嚟嘅。嗱，咁譬如咁講咧，喺當呢個速度比較低嘅時候咧，如果你數學啊深水清嘅時候，你會發覺 check 下啦。呢、這個 v 呢個速度比較低嘅時候咧，後邊呢一個咁嘅 factor 咧，其實極接近一嘅。所以速度低嘅時候咧，呢條曲線咧大部分就以前邊 v square 呢一個因子嚟去決定。相反咧，速度高嘅時候咧，後邊呢一個咁樣嘅數學因子咧，所佔嘅比例咧就會比較重。所以去到後期咧，佢就會似一個 e to the power k v square 嚇呢一個我哋叫做指數方式去下降嘅一個形式。嗱咁睇下咯，速度低嘅時候咧，佢就似 v square。v square 係一個以平方形式遞增嘅一個函數嚟嘅。咁基本上你會發覺冇錯啊！呢條曲線喺開頭嘅時候，無論喺唔同嘅温度都好，開頭嘅時候都大約似似地用一個平方嘅一個咁樣嘅形式去上升。然之後喺後期嘅時候，如果你嘅速度代一啲比較大嘅數，即係比較靠呢幅圖嘅右手邊嘅時候咧，呢條曲線就會跌翻落嚟啦。因為咧呢個係一個指數方式下跌嘅一個曲線。所以基本上你將兩個咁樣嘅 factor 乘埋嘅時候咧，佢就會俾一條先升後跌嘅一條式出嚟俾你。咁呢一個就好出名嘅 Maxwell-Boltzmann distribution。OK， 好嗱，咁喺呢一度咧，去重温一下一啲以前嘅集數我哋提過嘅嘢。唔知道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講到呢個光嗰個專題嘅時候咧，曾幾何時我哋出過一啲類似嘅統計圖嘅？嗰陣我講呢個統計圖咧，個形狀就好似一個鯨魚咁嘅形狀嘅，同呢個都似，但係你會比較起上嚟嘅時候咧，有少少唔同，基本上都係兩邊低中間高，但係佢擁有一啲特質咧，大家係好相似嘅，就係話，譬如温度越高嘅時候咧，佢亦都會褪嘅 ，OK？ 褪嗰種形式咧，如果喺講光嗰個專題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咧，越温度越高咧，佢就可能咧。嗰、那個嘅 peak 咧就會越靠左，但你發覺呢個圖咧佢就會越靠右。嗱，咁先唔理佢左同右先啦，因為你發覺可能我會將基本上我可以將入邊呢一啲水平呢條軸啊 x-axis 嗰啲量咧去調轉嘅時候，基本上你就可以即係所以話呢啲褪左褪右咧可以係相對嘅一個概念嚟嘅。咁但係基本上就係話我知道無論係對於光入面每一粒光子的能量分布都好，亦或是在一個加了熱的氣體入面每一粒粒子它的能量分布都好，畫出來的統計圖呢都會隨著溫度而去褪左或者褪右。以光為例，入面這一堆光入面，如果它這堆光平均入面反映的溫度越高的時候，亦都意味著更加多的入面的光子它擁有一個更加高的能量，所以它就會褪去一個低波長的一個位置，亦都即係反映了高能量光子的位置。所以咧，對於光子嚟講咧，呢個圖咧就會向呢邊褪。OK， 但起碼大家知道你會佢會褪就得噶啦。OK， 然後對於普通的粒子嚟講，氣體粒子嚟講，當佢温度上升的時候，入面基本上每一粒粒子平均地都會獲得更加多的能量，所以它擁有的速度亦都會偏高，所以它這個高峰呢一路會向這邊騰過去。其實你會發覺有一件事我可以這樣嘗試去generalize 咗佢先，將它嘗試去歸納咗佢先，就是話呢這些大能量的粒子它在一個固定溫度之下，它的統計圖都會隨著這個溫度而變化，它的最高值和它整體那個那個的高低也都會有變化，褪左褪右這個不是那麼重要，但基本上講的就是一個 message， 就是說當你灌注能量或者抽走能量去離開或者進入這些光子或者是普通粒子的氣體粒子的系統的時候，你會影響到入面的光子或者是粒子的能量分布，基本上就是一個這樣的訊息。然後很有趣就是說光子有一種它自己獨特的分布的形式，如果大家看回光那個專題的時候，你會發覺有另外一條式去描述這個這樣的曲線，
就同我頭先呢一度講普通氣體粒子 Maxwell-Boltzmann distribution 嘅呢一個咁嘅統計分布咧係唔同嘅。咁喺呢一度咧可以提一樣嘢啦。物理世界即係有樣嘢好奇妙嘅，就係話我哋當慢慢研究嘅時候，我哋唔覺意我哋發覺到就係話，原來光同埋呢啲普通嘅氣體粒子咧，佢基本上係兩種好唔同嘅嘢嚟嘅。OK。同的地方就是他們都可以帶能量，他們可以有時帶多些能量，有時帶少些能量，他們都會互相撞擊，okay？ 甚至乎光和普通粒子之間會也都會互相撞擊去交換，好像一個桌球一樣。但是呢，你將一堆光子和一堆普通的氣體粒子放在一起的時候呢，就會往往因為他們基本的性質有一些少少的不同，令到他們在被加熱的時候呢，出來的統計圖的形狀有少少不同，他們的趨勢都會一樣，可能那個高峰值 會褪了，但是呢他們的形狀一個就以一個鯨魚頭的形式的形狀，另外一個呢就以剛才說 Maxwell-Boltzmann distribution 另外一個數學形式的形狀表達出來。於是乎呢，即物理學家就會覺得很有趣，就是會問一個問題，究竟這些光子和這些普通的氣體粒子，它在最基本的層次裡面有一個什麼的物理分別，從而令到它可以出來的統計的特性，在不同溫度之下的統計特性會不同的呢？於是乎就成為了熱力學裡面其中一個非常非常重要去探討的課題，也是二十世紀初呢，一些專門研究量子力學和這個普通力學的分別的一些科學家，一些物理學家呢，他們經常去研究一個這樣的問題。其實甚至乎去到後來再現代一點，基本上我們知道微觀世界的即係呢個世界粒子基本上是分兩種，一種叫波色子，一種叫費米子。波色子咧，光子是其中一種波色子，它的特色就是話咧，唔同的波色子你可以將它擺埋喺同一個位嗰度坐低。費米子咧就是一樣咧，唔可以坐埋同一個位嘅嘢。咁譬如我作為一個人，或者呢啲我哋見到的物質，基本上就表現一個費米子的特性，你唔可以將兩個陳志宏擺在同一個位置坐低，他一定要分開兩個位置來坐。Okay？ 我們見到日常世界很多物質都是這樣，正正就是因為有些這個世界上有些粒子它可以坐在同一個位置，有些粒子不可以坐在同一個位置，就令到它們呢在不同溫度的時候出來的分布就會有不同了。當然我們以後譬如講到可能是一些關乎量子力學層次的熱力學的時候，我們有機會一定去跟大家慢慢探討究竟怎樣由一個最基本的粒子特性來去推導這一些這樣的熱力學的一些這樣的統計分布出來呢。這個課題呢就在這個階段呢我講到這裡，希望可以成為大家的一個踏腳石，去了解其他的一些物理現象。第二節我們暫時講到這裡先，去到第三節我們開始講一些比較動態的熱的現象，就是譬如說有沒有一個數學的方程來去描述一下這些熱的傳導是用一個什麼的數學形式去進行的呢。我們第三節回來再講。